喂，hello 喂，各位朋友啊，頭先就嚟咗呢度攞飛啦，攞咗張叫《九龍城寨光影之旅》啊，呢度啊，OK，就諗住入場睇下啦。原來係唔可以 walk in 喎，要入到嚟咧先攞到飛啦，QR code 預約，咁啊大概個幾鐘之後咧先可以入場嘅喎。咁嚟之前有一套電影係大熱啦，古天樂同埋林峯呢一套九龍城寨嘅故事啦，非常之出名啦。咁而家咧就特登過嚟呢邊呢，九龍城寨光影之旅啊，我就睇下入邊有啲咩睇先，係咪將以前嘅一啲情況咧呈現翻出嚟咯喎？好啦，而家正式咧就入場啦，啱啱等咗1個鐘啦，食咗個下午茶，而家就入去睇下咯喎。嗱，呢度就要攞住個飛入場嘅地方啦，而家準備等下咯喎。呢度有唔同嘅造型嘅，咁啊而家睇下先。以前的那个九龙城寨就这样子。咁好快就行完呢個九龍城寨公園呢個展覽廳啦。哇，其實行嘅時候呢，除咗一幕幕電影嗰啲片段出嚟之外呢，都俾我哋了解到我哋呢個城寨呢曾經即係呢100年呢佢個發展史啊。哇，原來全盛時期呢，我哋入邊呢個九龍城寨呢係住咗超過4萬人啦。入邊呢個小社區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喺入邊嘅，有工廠啊，有牙醫啊，有長者中心啊。一啲宗教團體嘅組織喺入邊啊，甚至乎除咗住嘅居民之外呢，亦都好多朋友所謂嘅黃賭毒喺入邊啦，製造毒品嘅工場啊，一啲好似雞竇嘅地方啊，或者好多唔同嘅一啲偏門嘅業務都入邊進行，咁所謂叫做三不管嘅地方啊。咁但係後尾即係中英聯合聲明簽訂咗啦，咁呢個城寨都喺80、90年代陸陸續續去遷拆啦。咁90年代正式就遷拆成功，咁而家不知不覺都已經原來有成30幾年嘅歷史啦。呢一個九龍寨城公園呢一度行完之後呢，其實都覺得香港呢都有好多好獨特嘅地方嘅。而家北上啦，然之後去日本啊、韓國、泰國啊，去歐洲啊、歐遊嘅風氣好勁抽啦，好似搞到我哋香港冇乜人咁樣。平時夜晚 weekday 出街呢，好似都經濟氣氛唔係幾好，比較蕭條。咁其實我哋香港都仲有好多好靚嘅地方，值得大家去發掘行下嘅。咁我哋有啲保育嘅地方，有一啲可以消費去玩嘅地方，甚至乎好似今日行完呢個公園啦，都唔使入場費添啊，淨係去 QR code 裏邊攞張飛啦，咁跟住喺指定嘅地方嘅時間入到嚟，咁可以繼續行下呢個公園，其實都唔使錢嘅。咁啊，大家揾個 weekend 開心嘅。都唔知呢個展覽廳會做幾耐啦，咁但係都大家可以行下啦。咁其實香港仲有好多值得去行去探索嘅地方嘅。除咗外遊之外，大家都不妨留喺香港啦。咁啊，支持下我哋一啲做得咁好嘅保育嘅地方啦，一啲local 嘅電影啦，local 嘅一啲展覽會啦。咁啊，攞翻個平衡，出去玩之餘都可以留翻喺香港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帶大家去下其他得意嘅地方玩下先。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去下 HACCAC 啊、原創方啊，或者之前拍過一集咧係關於馬灣嘅。嗰個新開嘅地方、文創嘅地方亦都好靚嘅，咁大家可以發掘下一個 weekend 咁睇下有冇啲靚嘅地方可以行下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